出發唔得啦，就快完之前，我哋繼續玩。啊，咁嘅話，咪冇 M 巴沙咯。係嗰啲你307，但係唔係喎，AVW你要去28B 嗰度玩。唔係我係最想拎呢啲車去揸235M，但係而且28B 嗰邊咧，我咧都好少用電腦入去玩。哇！你咁快走啊？咁我走住先因啦。為時間好緊迫。我可能玩到個 server 就快冧。好啦，隨你啦。唉，真係呢啲咁嘅垃圾政策。而且我仲有好多架車，而且我就連咧 ATR 392 ATR 嗰部咁嘅金色，同埋龍運嘅 Dennis Trident， 不過你車尾又未同我加翻個通天巴士落去。啊，咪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因為咧，我咧又真係咧，想咧為咗呢個地圖咧冇得再繼續俾人鬧咧，又真係想你整得完美啲咯。係啊，因為咁都得。18歲之後都18歲以下都玩唔到，得翻自己玩。跟住，就算你執到最靚仔，啲人玩唔到，好似你執到最靚仔，啲人都係人。唔係啊！因為我都係想完美啲咯，比較。仲有好多架車都仲未拍㗎啦，尤其是唔單止除咗以上講嘅嗰幾架車之外咧，就連3AV 都未拍，都未拎去拍，跟住仲有邊一架咧？3AV 又未拎去拍，跟住 AVBW 又未，跟住 Man 98 Man A95 又未。跟住你嗰架 ASU 同埋利拿路林比康，跟住仲有，唔係因為你嗰度有啲 admin bus 咧，我都未試過拎去嘅。話 AED 係前面。哇！超卡喎！超卡喎！超卡！嗱，但其實我記得咧，你呢度有啲車咧，即係有啲城巴新巴嘅車咧，喺新界南都有嘅，不過係 admin bus 咯。之所以有啲城巴新巴咧，我都係想拎去玩嘅。其他地圖嘅 admin bus 你應該都唔知。係咯，除咗你呢個地圖咧，有啲公眾車咧係喺新界南係 admin bus 之外。即係 Roblox 出啲咁嘅政策，我都真係唔知想點。唯一嘅好處就係你可以休息啊！你趁機會休息啫，但係我大個之後咧，啲人到咗18歲，即係咧17、18歲嗰啲咧玩唔到嘅話咧，可能咧真係休息唔係啊！即係其實咧，可能咧，如果你休息緊嘅同時咧，如果咧，即係有啲車咧又唔知出咗啲咩事咧，例如好似2024年咁樣咧，啲車咧發晒煙。係啊，呢啲咧簡直係等於發癲啊！真係有啲人冇路嘅睇落。就見到
冇嚟傾偈嘅嗰啲人啊，即係冇喺 DC 嗰度傾偈嗰啲，嗰啲可能瞓咗覺，一兩點鐘啦喎，瞓覺唔係啩？點睡啫？食緊嘢咯，沖緊涼。唔知啊，你都唔唉，喂！但係如果 Roblox 之後發現咧，有啲人咧少咗玩嘅話，如果佢取消呢啲政策嘅話咧，到時候咧你喺休息嘅同時咧，可能又要再做翻啲嘢啦。送啲人得㗎，講笑嘢。不過當然我都係想你繼續咧發展落去嘅，其實。其實已經個地圖都好叻機，都唔知點發展。不過其實我覺得咧，你下次試下咧整晒全港出嚟，不過你唔好加虛構地方，例如新地中心啊，或者短版307嘅嗰個。咪短版嗰個咁嘅版本，唔係即係嗰個咁嘅版本啊！即係你試下咧，如果你試下整晒成個香港出嚟，但係你唔整虛構地方，例如新地中心啊、多瑙灣啊、仲有邊度？冇啊，仲有係力機整唔到全港，除非你連景物都唔加，咁咪整到全港。依家咪我對車啊，你 search 你。mean bus 景物都唔加，咪整到全港。但問題係就係而家好機咯會出現，即係整地圖都會叻咯而家，你要知道。你幾時入嚟㗎喂？聽喂啱啱唔到你入嚟嘅。啱，好驚喜地入嚟。哇！想撞死我啊！邊？入緊，我要開屋。我要開我偉大嘅電腦，我未開電腦啱啦，我未開電腦。不過我都當然係真係想咧 HHY 度繼續發展啦。但係如果冇咁叻嘅話咧，但我記得好似咧，如果你連加虛構地方，即係新地中心啊、多瑙灣啊、或者18翠灣花園啊、同埋仲有咧摩星嶺站嗰啲佔好鬼少嘅。唔係啊，如果嗰啲佔少啲嘅，大型嗰啲會大啲咯，個力度會好勁咯。即係可能高配，即係低配置嗰啲電，就算你手機一定係唔得噶啦 ，iPad 就睇咩你睇下係咩 iPad 咯。但係低電腦嗰啲未必 handle 到咯，可能會爆咯。直頭係藍芒啊嗰啲情況。因為我記得你好似係咪之前咧拎咗你個副帳號咧去整槍 game 啊？唔係我有整槍 game，整過一個。係啊，但係隻槍 game 喺上年整嘅，依家都已經1年㗎啦。你依家成1年冇更新個槍 game 啦。我俾人 dislike 隻 game，你哋 keep。我記得你好似做咗第3個帳號。你哋 keep 住100%嘅，你哋 dislike 我。咩啊？但其實我都覺得個槍 game 都幾好啊！你哋 dislike 我。其實咧槍 game 咧，其實呢個班亡命運輸我鏟我走啊！其實咁講啦，其實槍 game 咧就好視乎玩家嘅嗰個程度嘅，因為好多槍 game 其實都可能會好玩啦，例如競爭者啦，競爭者佢都有95%嘅。你想開唔開車啊？依家我都覺得好似夠晒鐘咁樣。嚟第日競爭者唔知仲可唔可以俾9歲以下玩，因為佢會出個俾。咁樣今個星期就係校慶，跟住咗18號咧校慶唔使返㗎，我記得。唔係競爭者。哇！你哋啊，哎呀，90幾%。我今個星期咧校慶啊。不過咧，我估咧18號係，雖然我18號唔使返啫，但我估咧都唔知係咪最後一日入去㗎啦。A30。點解咧？我玩兜路版。
A30而家去機場，兜路版即係我唔知有冇正規嘅路，但係我而家行緊嗰啲唔係 A30咧，我成日翻學嘅時候咧，我一放都見到嘅。唔知點行嘅。Google Map 先，咪應該會睇九巴啊。唔係啊，首先咧，你咧，首先咧，你咧睇九巴唔係你揸 A30嘅時候咧，你依家由呢度咧開到去到葵涌苑嗰邊，我記得 A30嗰次係停葵涌苑㗎。Hello，哇，手機都跌埋。啊！Go！當我電腦都有啲卡㗎。A30，總之葵涌苑佢俾我打字。你想講咩啊？應該有啲睇直播嘅人都應該見到啦，但係咧，我只係咧在線，而且我冇睇直播。唉，真係希望唔好咧同我喺5月18號就係最尾一日嘅啦。我希望依家 Roblox 咧，希望可以即時 cancel 呢個政策。即時你揾先都係就算要揾個 CEO 去，就算要揾個 CEO 去傾下咧，應該都要揾個談判專家去嘅。談判啊！算啦，認真嘅，認真。以阿九巴，唔係乜鬼，以阿 Roblox 嘅呢個取消成認真識咗。你啊 Roblox 嘅識咗咁耐 Rob，我哋又唔係第一日識 Roblox，係咪？係啊。又唔係第一日玩新手啊，你都係。不過我記得我2023年初投入307 City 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咧307 City 有啲地方都好似咧，同咧新界人嗰啲地方都唔一樣。係啊，梗係唔一樣。你想不過跟住依家咧，我又覺得咧，我咧一直咧係咁喺度玩呢個 game 之後咧，跟住我間公司又入咗啲地圖之後咧，感覺都好似咧又冇咁差噶咯係啊，喎，即係都唔會爭好遠。咪如果你入新界南再入呢個，你恭喜你，你可以知道呢個地圖係冇咁多㗎。咪先，你係咪行錯路啊 ？H Y？ 咦，我行錯咗，唔係我行迴旋處兜錯。我行兜錯咗。但會唔會好耐？但我唔知你會唔會好耐喎。你而家揸去機場，機場大概1個鐘頭到。 1個鐘，你咪即係等於拖時。咩？等於即日來。依家 Roblox 咁樣搞法咧，簡直同我哋有衝突啊！有衝突。部落衝突。個個都係咁喺度反對呢件事，我都反對啊！跟住點？個個都反對噶啦。其實我想講，本來 Roblox 都好地地咧，我記得咧嗰陣時候咧，我2023年、24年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候咧，我仲讀緊小學嘅時候咧，好似聽講咧有好多人係玩 Roblox 嘅。哇！冇諗咗升到嚟中學之後咧，你有冇行過？升到嚟我升到嚟中2之後咧，哇 ！Roblox 係咁喺度搞啲咁嘅垃圾政策，都唔知想點。中1嘅時候又唔覺嘅，小6嘅時候又唔覺嘅，冇諗到升到嚟中2級之後咧，竟然咧 Roblox 搞咁大壇嘢。係咯，佢哋終於都知道突破下。應該係因為俾人告，佢而家冇俾人。其實俾人告你呢個係邊度聽翻嚟㗎？
點解啲新聞成日都咁中意告佢嘅咧？因為太多人，太多小朋友。其實咧，即係咁講啦，其實都難，咁你都唔怪得 Roblox 嘅，始終即係其實我唔知點解啦，呢排 Roblox 嗰個年齡限制，即係搞到好多遊戲係原本係一個好好嘅遊戲，突然間變咗個瞓 game 咯。好多遊戲都變咗瞓 game 啊！突然間係突然好大咯，影響好大，好多遊戲都。錯咗係啦，即係你咁講啦，巴士 game 反而巴士 game 反而係巴士 game 反而係咁講喎，反而巴士 game 唔係受好大影響喎，反而係巴士唔受好大。而家我先係依家定係嗰陣時候啊？我想問。而家咯，交通嗰啲都冇咩受影響嘅，交通嗰啲係冇咩受影響嘅，但係反而係即係超市嗰啲啊，即係模擬超市嗰啲係好鬼大受影響咯，係超受影響，係嚴重啊！咁巴士模擬咁即係巴士模擬器嗰度係咪可以俾全年齡嘅人玩先？唔係啊，照你咁樣講，而家啫。理論上係嘅，唔係講下。你有可能。咁之後有冇可能先？之後咪下個月可能會俾17以下，有好多巴士嘅。我先，你知即係巴士 game 下個月得唔得先？我唔係問啊，我唔係問，我唔係問 HHI，我唔係問 HHI。你係咪問佢先？咁我唔答住。我係問佢啊，係我問佢啊。應該大部分 game 都可以嘅，因為始終巴士 game 你可以 set 到最低啊嘛。好多遊戲巴士 game 大部分都係 set 到最低嘅，除非有啲問題啦，除非有啲問題 set 唔到最低嘅話。咁你可能未睇過佢最新嘅政策，佢係話我睇過全部遊戲都要審核一次。係啊，要審核啊嘛，我知啊，但係都要最後，但係睇下最後批唔批咯。我希望佢批咪得咯。我希望佢6月後會批。會嗰啲夠人數都接批咯，因為我睇下佢會唔會對於部分 game 會寬鬆啲。希望真係冇事啦！搞咁大壇嘢出嚟，搞到我都唔知想點搞啊！因為佢而家就係話5月19號有個時限，就係如果5月19號。你都未夠嘅話，就可以直接進入呢個 keep Roblox keep 嗰啲咯。即係希望真係夠人啦。唔可以入 Roblox keep 啊！HHI 如果相比之下，如果你嗰陣時整石任啊，嗰陣時候咧，但我唔知我可唔可以試下幫下你整啊？冇啊，我唔想人整。唔係啊，話晒咧，我見到咧你嗰度又有啲錯處，例如安任嗰邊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之前咧，我話我讀嘅嗰間中學咧，咁啱喺石任同安任之間，我都應該最熟噶啦。而且你又將我間學校嘅景物都唔知咧。都唔知你係咧搞啲咩出嚟，將個泳，因為我4個邊都一樣。係咯，D4咧，我估如果揾我整嘅話咧，我估咧就應該唔會啦。你就連咧主外嗰間咧，即係嗰間主外咧都係咁樣啦。冇辦法啦，鬼叫冇辦法啦，多謝下我講得。唔係啊，即係其實咧，唔係即係其實咧，我都見到咧，其實咧，好似喺梨木道公園隔離咧，嗰啲樓咧，你都係同一張相嚟嘅。你都係咧同你都係同上面咧北葵涌街市嗰邊嗰啲相一樣嘅。例如有間餐廳，嗰間乜嘢新金峰咧，你都同我咧將嗰張相咧擺喺咧，將我張咁嘅相擺喺咧梨木道公園隔離。係街市我讀有啲係本仔。如果揾我幫手影嘅話，我估都應該得。
仲有幾耐期？仲有仲有幾耐到咧？依家睇咁嘅情況。應該仲有，我哋路程已經過咗一半啦，應該仲有半個鐘。半個鐘啊，OK。其實唔使咯，因為我哋而家超長。如果講緊真實就可能半個鐘先得。同埋真實要啲。呢隻 game 好多車都好超速，即係都好可以行到。我千祈唔好行，係咪咧？可以。做咩事啊？我驚去咗迪士尼啫，呢度唔係迪士尼。其實咁講，其實巴士 game 反而係唔係好大受影響，但係就係好多嘅超市 game 係全部大受影響咯，反而係超市 game 大受影響。超市 game 會影響你冇得講。唔係啊，其實等陣先，冇得講嘢咁，我想問佢個帳號係邊個帳號嚟㗎？係因為大部分人都未驗證，即係驗證先傾得偈。係啊，要驗證先可以傾偈咯。但係我就啱啱好掹車咯，即係我嗰個帳號係啱啱好掹車邊咯，即係可以。我喺直播間，大家啲嘢都可以，都係你只需要喺右下角你見到個藍，跟住見到個有個單，咁應該係單。即係個我知啊，我試過啊，其實我試過，不過用手機就有啲阻。咦？又真係喎，又真係得喎。即係問號嗰度，右下角有個問號咯，跟住你撳嗰度。等先，但係點解見到佢個角色點解同嗰個咧 Just Driver 嘅作者一模一樣嘅睇落？我喺呢度3個人之中。啲人扮，咁有啲都同有咁。唔係我哋傾偈嘅3個人之中咧，其中一個咧，我見到個角色咧係同 Just Driver 嘅作者一模一樣。唔係你講 DC 啊？係啊。DC 嗰個唔係頭。佢個 Roblox 咧個帳號咧個角色咧係同 Just Driver 嘅作者一模一樣。嗰個唔係初音嚟。係啊 ，Just Driver 嘅作者都好似用初音嘅喎。我睇到啲咩？點解我有個老母喺呢度喺呢樹？好奇怪。咩係樹？我唔知啊！我喺大埔見到個阿媽喺度走，阿媽就周圍走，我都唔知佢想。唔係啊，呢度咧有冇睇 HXY 佢之前出嘅嗰篇 post 啊？佢話因為就嚟母親節，所以咧佢係咧加個阿媽喺度。好奇怪，搞到奇怪咯，喂話奇怪。嗰陣時我見到啲人咧話直接 cap 低圖，然之後咧擺上去咧 HXY 個 WhatsApp 個群組嗰度咧，然之後咧我就話喂啊！唉，啲我哋有啲，如果有啲咁好嘅阿媽好啊，係咪？啲阿媽而家我諗住跟諗住整啲，唔係原本我其實諗住整 NPC 嘅，但係我唔知如果就咁整 NPC 好似冇咩好悶，所以我咪加啲你啲親戚朋友入去。NPC 就 OK 嘅，大部分真係咁講，而家大部分超市都決定整 NPC。因為你始終冇人揸，冇人搞。我覺得加咗 NPC 好似個 game 好似升級咗啫，但係我覺得啲巴士玩家未必習慣有 NPC。希望 HXY 隻 game 真係冇受影響啦。希望啦。好難喎，我都通過唔到佢個試呢字。唔係啊，雖然通過唔到試呢資格啫，但唔知你審唔審核到咧？但佢如果通過唔到試呢資格，佢就會話會人工審核啊嘛。人工審核嘅話，我唔知幾時到我咯。
同埋審核嘅人工審核，我真係希望你真係 pass 啦。同埋審核嘅過程，我唔知仲用唔用得嗰啲 admin 嘅 H 嗰啲咯。得人工審核嘅話，因為人工審核嘅話，你需要再重新 set 過咯。我唔知仲用唔用到嗰啲兜出 robot 俾。如果係要人，如果你話要人工審核嘅話，多數都唔得噶，因為你一定要一係就重新搞掂咯，因為 admin 重新 set 過咯。之所以如果要人工審核，係咪唔可以用嗰個 admin，例如 H 嗰個啊？可能唔可以咪，但係我梗係搏佢用得。即係人工審核到底係可以定係唔可以先？用初音嘅嗰個。你問佢啊，試下得個。係咯最上就睇情況，睇下要呢個你要問 Mobo，始終呢個真係冇人知嘅，呢個我都唔知。你啱先 H 出你卡咗啊？唔係啊，我係你炒咗車卡咗啊抄咗車係啊，不過我想用其他車先，我用呢部啊，不如。 ？admin bus，唔係啊你用 admin bus 啊？哇！打乞嗤啊？都係用 admin bus 嚟用鐵甲啊！你等我陣先，你邊架車啊你？我用咗 V6X 咯。啊！你將成架車鏟過嚟先，我跳上去。唉，成功啦，成功啦！但係同埋我，如果人工審核，假設佢真係咁挑剔，我連廣播系統可能都用。如果佢真係挑骨頭咁挑，佢見到嗰啲 Hello Fans 嗰啲，我覺得佢可能會覺得。咁啊冇辦法噶啦，唯有夾硬頂住上先咯，拎到我寧辦法。願唔係，我寧願佢。唔係啊，又或者你試下咧，將嗰個咧 H 暫停先咯。H 邊功能？係啊繼續想保留，不過即係佢唔係啊，等到唔係，如果等到人工審核完咗之後咧，你再整翻個 H 都應該得嘅。理論上問題就係咧佢都唔好啦，知幾時因為如果係要人工審核嘅話咧，所有嘅即係本身 HTTP 開晒嗰啲即係整咗嗰啲咩command 入去，佢都會用嚟自動 cancel 咯。因為始終 admin command 係唔容許人用噶嘛，容許任何非 admin 用噶嘛，所以應該好大機會再重新搞過咯，要有呢個可能性。嗰個係因為我 set 咗權限係全部人用啊嘛，咁我 set 翻做 admin 用，即係 set 翻做 admin 用佢先個風險會低啲咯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大機會去即係好大機會咁講啦嚇，講可能有機會係會封你號咯，因為即係封你個直頭封你嗰個賬號，因為始終admin指令係唔俾任何人使用咧，話你好大機會係要面臨呢個封號危機咯，好大機會。我而家我梗係知啦，不過我喺未俾人封之前，我梗係用住先啦，冇理由喺嘅 game 入邊唔講嘢，咁我寧願唔玩，我寧願退 game。唔係啊，又或者咁啦，如果你咧差唔多要俾人，如果你未俾封號之前咧，你直接咧將咧你遊戲所有嘢，哇玩完288咯，288咯，288咯。其實直播都差唔多啦，不如即刻熄得嘅。哇，黐線！不過其實 H R 如果咁嘅話，如果你試下可唔可以喺封號之前咧，你將咧你遊戲咧所有嘢咧都咧 save 咗去文件之後咧，然之後咧，當你個賬號封咗之後咧，你又用副賬號咧再繼續咧拎翻你啲文件出嚟咧擺翻上去，你試下得唔得？即係定最上就得嘅，定最上得嘅。不過我費事咁煩。
即係點啊？但就好好，突然間無啦啦我唔288中意咁。 ，OK，just down 直頭冧聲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吹吹你係可以試下嘅，你係可以試下咧，將你